當我哋察覺到自己感到一啲壓力同埋困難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容讓呢個令你感到有壓力嘅情況浮現喺自己嘅腦海入邊，然後嘗試探索一下身體有邊一啲部位有啲唔舒服嘅感覺。當感受到呢啲身體感覺，我哋可以慢慢同自己講，呢個係一個痛苦嘅時刻。呢個就係靜觀當下。我哋又可以換一種方法講，呢個感覺真係令人難受。原來呢個就係壓力。然後我哋可以試下同自己講，其實痛苦係生命嘅一部分。呢個就係共同人性。我哋都可以用其他嘅方法講，其實每個人都會經歷痛苦，所以我唔係一個人承受緊嘅。我哋又可以講，其他人都有咁嘅感覺，所以我並唔孤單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哋將自己嘅手輕輕咁擺喺心口上邊，或者其他一啲令到你感覺到舒服嘅身體部位。我哋可以感受手心嘅溫度，同埋嗰種溫柔嘅觸感，然後同自己講，願我可以畀自己多一啲關懷。呢個就係善待自己。我哋又可以換一種方法講，譬如話，願我可以接受而家嘅自己。願我可以更加愛自己。願我可以寬容咁對待自己。願我可以對自己多一啲耐心。當我哋準備好啦，就可以慢慢擘開雙眼，返返去此時此刻。